好，片完繼續分開2條片啦，唔使咁長，或者3、4條片啦。好多早餐食喎，哇賣豬肉，7點幾已經開晒檔啦。頭先喺屋企食咗雞啊，唔係整個腸粉啊，去到豬坑睇下去唔去到豬坑先今日。俾你行先，同佢啲爭，你唔行我行。豬坑有茶飲啊，食個排骨飯啦。其實個目的地係豬坑嘅，今日。以前去過，以前踩單車去嘅，而家係揸電動車去，呢次爽好多，舒服好多。以前踩單車去踩1日嘅來回啊，翻埋屋企嘅1日。都唔叫1日嘅，即係6個鐘頭到啦，全程6、7個鐘啊，連埋食嘢。今日應該如果係順頭順路嘅，做3個鐘搞掂咯，我估啊。加埋食嘢咯，梗係幾正，一路上車，一路上車。如果你踩單車，而家都好攰下噶啦。喂，左邊咧係我記得係一個羊欄嚟嘅，喺度賣羊嘅。嗰陣時去睇下，跟住佢問我買唔買啊？屌，成隻買㗎啲羊要，屌成50、60斤點買啊？好啦，正式鏈上山。呢邊有左邊啊，爭啲行錯路添。係啊，呢度鏈上山啊！哇，我已經開到最盡馬力啦。而家應該行緊27啊。呢度都行到27啊！哇，上得好斜好勁啊！呢度前面仲斜啊，最斜呢度應該係。哇！會唔會燒摩打咧？佢差唔多唔想行咁滯啊！開始快返啦。哇！好啦，唔好咁勁啊！我驚燒摩打。呢啲正常啲。好，頭先鏈到盡啦，哇！哇，好正啊！冇車啊，車未開工啊，啲人未起身啊。呢啲路真係尋日仲靚啊，有啲濕濕地啊，落完雨啊，濕濕地仲靚啊，條路影出嚟。有人喺度裝水啊，裝山水，裝啲山水返屋企飲，返屋企食啊。嗰啲咩農夫山泉，呢度咪就係山泉咯，呢個行電油我追唔到佢啊，跟唔到佢，想跟住佢都唔得。我估佢架嘢應該200幾 cc 啊，我估行得咁快。人哋125 cc 嗰啲冇咁快嘅。送水費，同埋佢裝水嘅走嚟。孭住2個樽啊，即係高啲靚啲啲水，佢頭先嗰度唔裝，要去高啲裝。哇，好靚真係，呢條路真係好靚。轉個彎都唔見咗送水費啦，我哋呢度裝啊。
哦，好似屎忽痛添，死啦！幾時坐到尾咧？嗯。好啦，前面係翠雲山雞啊，走嚟游水啊！左邊係翠雲山雞係啦，走嚟游水呢度，游山水泳池，跟住食翻個農莊。咦唔係喎，唔係呢度喎，呢度先係啊，翠雲山。哎呀，好啲，又上山。哇！呢啲路真係又涼喎，又爽喎。我覺得呢啲地方係揸兩個轆好舒服好多，揸嗰啲4個轆喺入邊都感受唔到呢啲風嘅吹。好靚啊！喂，慢啲，掟個靚彎，爬個靚山，係啦，好。咦，行落去啊？都埋行喎，睇車啊！哇，正！今日幾時先會去到我今日嘅最高點咧？哇！哦，呢班係行山嘅喎。哦，佢喺上面喺呢度落嚟行㗎，喺呢度嗰個旅遊區住啊，喺旅遊區住，跟住落去行山啊。係咪咧？好似唔係喎。哇哦！好正啊！真係沿途冇車。
啊，呢度旅遊區啊，酒店啊。左邊呢個咯，啊！係而家先玩得嘅。如果冬天咧，咁踩法就好凍啦，真係要揸私家車嘅冬天。啊！呢個旅遊區。收翻慢啲啊！唔係啊，剎唔切掣啊！啊，收翻慢啲。呢度有漂流啊，賣水泡啊、泳衣啊，有嘢食啊。哎呀！哇！好又上，唔係喎，屌你，上下網先，攞翻條路先，啊！原來有一架車喺我後邊喎，攞定條路先。上唔上到網呢度？上到嘅，我要去，喂，南記，喂，坑尾，黃坑，我哋去南記先，到這去，好，有指引啊！好，起步。哇！好靚呢個山，係而家即係朝頭早影落去先咁靚嘅，覺得。啊！你晏晝曬到死嗰陣時嚟，你就話垃圾㗎啦，啊！彎先，收慢油，我揸得幾安全啊！哎呦！以前我上嚟呢度咧，踩單車上嚟咧，呢一段已經係泥路嚟㗎啦。唔係石屎路嚟嘅，而家鋪到條路咁靚，幾新啊！真係啊！
好殘眼，行慢啲睇唔到路。咦，有啲霧喎，呢度有啲霧氣喎。啊，係咯，哇，有霧啊！呢度係流落去嘅，唔使俾油佢嘅。啊，掟個彎，收慢。我可以俾出彎就俾油，入彎就剎掣，要入彎就拖迫力，出彎就俾油。係啊，拖慢入彎。哇！呢個彎好急啊！踩單車咧，通常日唔覺意踩快咗咧，就喺呢啲彎度出事㗎。你揸電動車，即係揸電動車咧，就俾油擰下掣咧，個人清醒啲。又要收油啦嗱！呢啲咁急嘅、咁斜嘅彎，呢啲係咩啊？叫做民宿啊！我有住一晚㗎。又上斜又谷，好開大馬力，上斜唔怕。好，上咗再收返啲油啦。跑步添喎！哇，喺山下邊就跑上嚟，係咪咁堅啊？哦！尋日同媽咪嚟咧，好似冇嚟到呢度咁遠嘅。頭先嗰度已經掉咗頭，翻轉頭啦。我驚佢冇電啊！驚佢架車唔夠電啊！我睇下點樣行先。分岔路喎，我記得嗰邊咧就係掘頭嘅，蓮姐美食
嗰邊就係裕谷民宿、幽谷民宿 ，OK。哦，我哋連遮美食，鼎泰酒坊。係啦，我繼續行呢條路。哇，跑得好快喎！真係跑得好快。我慢啲先。好，睇到路，入彎就收油啦，出彎啦。呢個彎就好勁下㗎。哇！呢條斜急斜啊，急斜，哇，好斜。前面嗰度仲有個彎。幾靚呢啲咁嘅鄉村地方。以前喺呢度就好大鑊㗎啦，山區嚟㗎。如果我冇記錯，呢度係坑口咯。過咗坑口之後就應該係寶林啦。我記錯咗地方啊！咁我前面呢間士多嗰陣時嚟踩到嚟呢度，咁啊飲支啤酒就翻出去啦。有冇行錯路先？停埋一邊先。有冇行錯路先？因為嗰度有得轉右㗎嘛。跟住應該都要分段啊，呢度都要分開另外一條片先得，係咪啊？冇錯。好。咦，錯喎？定係冇撚咗嗰個？冇錯。快到啦。嗱，cut 一 cut 條片先啊。